早晨又到我哋隨便講嘅時間啦。好，開頭你見到嗰張劇照咧，就係呢套戲叫做《Flip》嘅一套戲嚟嘅劇照嚟嘅。咁喺個劇裏邊咧，我就係扮演叫做慳拋嘅一個人，係一位科學家。咁佢係做呢一個叫咩啊？cloning。中文叫做咩啊 ？cloning 即係諗唔起添，即係將嗰啲譬如啲人嘅內臟咧，佢可以照搬照咁整一個新嘅嚟供應俾啲人嗰啲。咁遲啲再透露多啲俾你聽。咁我哋早2個禮拜嘅時間咧，就去咗呢一個 Farmers Market。咁係同我啲朋友去啦。咁其中一位朋友咧就係一位法國人嘅人嚟嘅。咁佢係教唱歌，有 BB 女好得意，有啲怕醜，但係不過都好得意。咁就我啲朋友又係學緊法文啦。咁我又學過法文好耐，淨喺加拿大嘅時間，加拿大必須要學嘅一個語言嚟嘅，因為係法文係第二語言嚟噶嘛。咁就佢哋都喺度練緊啲法文啦。咁我喺度亦都有聽，發覺自己咧都係聽得明，都好多下。雖然隔咗咁耐，咁當然啦，佢講嘅法文嘅時間咧，都係講啲生活上嘅嘢啦。咁想講個 point 咧，就係話咧，我哋學嘅嘢咧，學語言咧，都係由生活上學嘅開始。咁所以我哋唱歌歌詞裏邊講嘅嘢咧，都係好多時咧，尤其是啲流行音樂都係講生活上嘅嘢，所以就聽上嚟大家容易啲去 relate， 去感受到啦，容易啲去理解啦。即係而且咧喺埋架車裏邊，你嗰個你冇得幾多嘅其他嘢可以講咯。即係你唔係天南地北都講齊啊嘛。你今日我哋幾點鐘會到啊？或者之類嘢咁樣。咁我哋有陣時都會用翻法文答佢啦。當然啦，好耐冇練啦，有啲唔係好流利，而且而家學緊西班牙文咧，兩種語言咧咁似嘅話咧，好容易混淆咗。咁所以咧，我亦都好唔主張人哋去用聽新聞聽 BBC 去學英文，因為嗰啲嘢嚟講，嗰啲題材咧就係好難去 relate 嘅。你即係令到自己好難聽得明嘅嘢咧，即係難上加難。我哋日常用語裏邊唔會講到咁文縐縐噶啦。就算到你去學咁文縐縐嘅時間，因為你有日常嘅用語嘅話咧，你去理解啲文縐縐嘅語言咧，係特別容易好多。語言係你慢慢 build up 噶嘛，你唔係話話呢個字完全係未見過嘅，所以我唔識咁樣。你都係已經有一種點講，有一種有個島去學啲所謂啲生字，啲 vocab，OK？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呢一個 BBC 或者啲新聞呢個所謂嘅口音文。你學咩口音都好I don't care。但係咧，好多時咧，好多人咧尤其是喺香港大陸嗰啲，一定要 British accent，right？British accent，right？
你學咩口音都好，你都係去模仿噶啦。但係咧，好多人咧就係一種一種 accent junkie。你只係喺度，哎呀，好欣賞你呢個 accent 就，哎呀，好優雅，好乜嘢啊咁樣啊，花太多時間去要欣賞呢個 accent，但係你自己有冇去模仿咧？你既然覺得佢咁優雅啊，咁貴族啊，係咪？咁點解你唔去模仿咧？點解你學嚟學去都係你嗰個鄉音咧？係，而且咧，所謂嘅 British accent 咧，都唔係 British accent。OK，整個大英聯邦裏邊係有不同嘅 accent 嘅，有不同嘅口音嘅，係。所以咧，你所講嗰種叫做 British accent 咧，就係叫做 RP Received Pronunciation，只係即係standardized 嘅，就係好似官話官口音啦，應該咁講啦，即係等於普通話。普通話就係最唔中文嘅中文，最唔中文嘅呢個方言。OK， 點解話咁你講啲咁好似好難聽嘅話喎？咁呢個事實嚟㗎。咁多種方言裏邊，咁多種中國嘅語言裏邊咧，普通話係得個200零。係，我哋廣東話都係用嘅字，廣東話、潮州話、客家話都用嘅字咧，都係幾千年嘅，而且咧嗰啲嗰啲音好多都係外來嘅音，譬如咁你試問邊一個中國嘅語言裏邊咧係有呢度嘅音啊？呢啲係外來語嚟㗎嘛，佢只係一種，所以叫做普通話，佢唔係叫做佢唔係叫做某某地方話。廣東話粵語係有一個地方嘅根源嘅嘛。上海話客家佢唔係一個地方啦，當然啦，但係佢係某一種人啦。OK， 嗱，普通人係咩嚟嘅？咁你自己諗下佢啦。OK，打鐘係咁多。